做一樣嘢，慢慢玩。OK， 揸住把刀，好啦，嗱，一個進攻，一個防守，玩完一轉先至倒翻轉。OK， 總之就係轉嘅時候係啦，你同阿聰得㗎，係啦，你行不斷咁行。OK， 跟住對方一冚，你淨係做一樣嘢，轉身擺出嚟得啦。OK， 然之後收翻個動作再嚟，係啦，感受下對方幾時出刀，係啊，啊，係啦，攻嗰個淨係攻，防守嗰個淨係守，唔好還拖下，淨係防守隔嗰下，係啊，好，你把刀唔好拖喺後邊，放出嚟，放出嚟。呢邊呢邊呢邊低項勢，低項勢，好行呢邊，一嚟轉身，明唔明？要你呢個係啦。如果你呢邊玩，佢就會同我調翻轉嘅，你明唔明？其實簡單講咧，唔會咧兩個人咧大家咁樣嘅，好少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其實好少，唔係冇，嗰下係轉身之後有，大家實際打嘅時候就會係咁樣嘅，因為當你就會想打我呢邊，我就想打你嗰邊。其實呢個世界就係咁，咁所以當我一擺嚟呢度，你就會轉勢㗎啦，因為你想打我呢邊，冇錯啦。其實所以呢個就係開門閂門嗰個 concept， 係你會發覺係對手係焗住會咁做嘅，即係會跟住嗰個模式走㗎，唔會唔需要係啦，就係唔需要預判啦，冇錯啦，佢一定係打嗰邊。好啊，嚟啦喎，唔係你做呢個先，你做呢個先，你做呢個開嘅嗱低項勢咁樣。呢度好啦喎，好行。開你個左邊膊頭俾我打。一嚟就打，係啦，冇錯。跟住再拉翻轉頭，係啦，好，跟住再行，曲手微曲身前，睇住微曲身前，唔好直晒，曲少少。嗱，你直晒，拉翻入嚟少少就得㗎啦。好，伸出去一點，咁樣行，明唔明嘅意思？好嚟轉，係啦，冇錯，上步。一見到一嚟轉，係啦，就係咁嘅意思。OK， 千祈唔好你咁，你而家變咗咁樣咧，勾落去噶啦，勾啊，勾落去，冇錯，就係咁啊，係嘛？你呢個位冇得勾，明嘛？你只有冚我，明啊？呢個就係嗰個，其實呢個世界就係咁過癮嘅，就係你冇嘢俾人打到咧，人哋亦都唔敢亂咁出手。我見到你犯錯擺喺呢啲位，我就會知道你個結構唔夠力啦，我行啦，勾落去。甩咯，就係咁啦，所以唔好，好啦，轉啦，我同你轉，好嚟，你冚我，嚇，係啊，再嚟，冚，係啊，就係咁嘅意思 ，OK， 係啊，冚，就係咁啦 ，OK， 一樣嘢唔好壓咗落嚟，呢個位擺出嚟，行，平嘅，唔好咁樣，平嘅，嗯。俾個身平身，就係咁啦。因為咧，你一壓咗落去咧，你一扭就會變咗咁樣，咁樣嘛，你咁樣嘛。因為你個位喺呢度壓咗落去嘛，你咪落咗嚟呢度。嗱，試下你就聽，你就會感受得到嗰樣嘢。嗱，試下，係好啲啊，係啊，好，望住佢。望住佢，望 Q 住對方。嗱，平時把刀唔好咁樣擺，你記住，你見到把刀咁樣擺，你淨係做一樣嘢，即刻指住佢。嗱，你真係唔好篤落去。係啊，係啊。總之你一見到人一咁樣就指住佢。係啊，係啊，得㗎。你指嘅時候咧，你指呢個方位，你指呢個位，盡量向呢個位指，唔係指呢度，指呢度。得唔得？你指呢度咧，其實就係做一樣嘢，冇錯啊！就係啦。唔係 ，no， 呢邊，呢邊。OK。佢一劈你，上步。係啦，你要轉身，你唔係扭手，你係要轉身。係啦，OK， 好。係啦，嗱，預翻自己啲距離位置。你慢慢你控制嗰個距離咧就順噶啦，唔好褪後，係啦，呢邊係啦，呢邊係啦，得唔得？
向呢邊落停啦，唔會咁嘅嗱。OK， 如果你係咁樣嘅咧，呢個係反向嘅低看勢，呢個係另外做法嚟嘅。呢個就係頭先同你講緊嘛。如果我低看勢，我對住你，我把刀開，我開後門 ，OK， 我閂咗門 ，OK， 咁我就咁樣行嘅。你一嚟我就咁樣走 ，OK， 好啦。如果我咁樣嘅 ，OK， 就係我開裏門，我閂外門，我就咁樣走。你一嚟就咁樣，就咁啦，就咁樣啦 ，OK， 好啦。如果你調翻轉，我喺呢度啊嘛，咁我就咁樣走，一嚟就咁樣，明唔明嘅意思？唔係嗱，記住啊！你把刀尖指向邊，你就向邊面走咁就得啦。哦，OK，得唔得？嗱，你把刀尖指向嗰邊嘛，咪向嗰邊走咯。哦。或者你把刀尖指向呢邊嘛，向呢邊走咯。即係我如果呢把刀尖，係啦，咁有把刀尖指向呢邊，咪向呢邊走咯，繼續。得唔得？咁樣用唔用啲明？好，嚟試下慢慢做。誒，嗱。係啦，咁你亦都嗱，你而家慢慢你會感覺到一樣嘢嘅，你會開始越嚟越唔接受把刀向下嘅。你哋一會發覺咧，你把刀一向下，你成個動作慢咗嘅，你就會將你嗰啲壞習慣改走晒㗎啦。因為呢啲位咧，你會發覺點啊？一係就唔夠力，一係就喐唔到嘛。呢啲位點啊？伸出去啊！你有冇發覺呢個位伸唔伸到出去啊？伸唔到出去㗎嘛？呢個位擺出嚟，伸出去呢個位，你估擋唔擋到啊？擋唔到，試下。因為嗰個變咗推力，而唔係變咗一個支撐力，即係意思咁啊！走一打噴出去，我咪叫你哋唔好做呢啲嘅，記唔記得？你哋有聽過噶嘛？嗱，你哋可以試下噶，擋唔住噶，擋唔住噶。你呢個位突然間推出去，你擋唔到噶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講緊咩啊？橫轉佢啊嘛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啊，所以你哋會透過呢啲玩咧，你會將呢啲動作掹走咗噶。跟住你慢慢就會發覺，頭先咧就係正同阿峰講一樣嘢，就係OK。若果喂我點樣判斷我行邊邊啊？你把刀指住邊邊，你就行邊邊。OK， 嗱呢邊都得嘅，明嘛 ？OK， 好啦，到我啦呢邊，一嚟落 ，OK， 好啦，到我啦呢邊落 ，OK， 總之你指邊邊行邊邊。唔好相反，因為相反就會咩啊？卡咗個力，變咗落啊！係啊，我嗰啲力你知噶啦，擋唔到噶嘛。其實只不過咧，你喺呢邊咧，你喺呢邊開咧，嗱，其實咧點解我唔建議咧？呢個係程衝斗打法嚟嘅 ，OK？ 呢個係程衝斗打法嚟嘅，佢嘅意思就係佢對槍督你啊嘛，因為佢對槍督你啊嘛，就係佢一督就喺呢度 intercept 啊嘛，佢就係寄望就係我一打就喺呢度入啊嘛。OK， 佢就係咁嘅心態嘅，但係呢個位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亦都危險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位，若果人哋喺呢度搏你，其實咧個概念係乜咧？就係如果你喺呢度做，其實係刀先到過對腳，刀先到咗對腳，係啦。呢度做係點啊？係腳到咗先刀，就係咁啦，係啦。我淨係睇到呢個分別嘅啫，係啊。唔係，因為其實咧點意思咧就係咧，若果呢啲位你刀先到對腳嘅話咧，你打完嗰下咧，你發覺後邊嗰下好難起嘅。你試下，你嗱又繼續兩個試下，係啊，總之一劈過嚟就擺出去，啊，跟住你感覺下一個動作係卡啲嘅，係啊，試下，啊，真係要試㗎，呢個世界冇嘢係，繼續，唔係繼續，總之一嚟就拍出去。係啦，係啊 ，kick 㗎。點啊？而家感覺防守感覺係咪好實在啊？有冇啲咁嘅實在？有冇啲感覺到人哋起動嗰下，人哋起你跟住起嗰樣嘢啊？其實就係咁嘅一回事，唔係飛揮冇用嘅，即係開頭死飛揮爛飛揮，其實唔知自己彈乜，因為冇呢啲咁嘅基本啊。係你呢啲你慣咗打一嚟就咁樣揈咧，一嚟咁樣揈咧，後邊就係咁樣啦。開頭打下，跟住打兩下，係啦。係啊，
會㗎，同埋你會感覺仲有一樣嘢，你而家開始發覺咩啊？你開頭就會覺得唔係好慣喎，要係咁喐。你後邊唔會唔慣嘅，你後邊係唔慣唔喐。